巴西政府話，中國電動汽車品牌比亞迪喺當地興建廠房嘅工地涉嫌奴役中國建築工人，勒令停止施工。巴西勞動檢察官辦公室發放片段，話廠房工地163個工人起居嘅地方，生活條件有如奴隸，例如睡床冇床褥，亦都冇櫥櫃俾工人放置個人用品。每31個工人要共用一個廁所，工人被迫提早1個半鐘頭起身，輪候梳洗。又話嗰批工人由一間承建商喺中國招聘，被安排住喺東北部巴伊亞州4座設施內，6成薪酬被扣，要支付高昂嘅罰款，先至能夠終止僱傭合約。佢嘅處境構成強迫勞動，於是勒令廠房停工。嗰個廠房係比亞迪首間設喺亞洲以外嘅工廠，原定喺下年3月啟用。比亞迪發聲明話，公司唔會容忍對巴西法律同埋人類尊嚴不敬，即時終止同涉事承建商嘅合約。嗰批工人獲安排入住酒店。